大家好，我係李洪澤。之前同大家講咗好多同詠春有關嘅啦。咁今日咧就希望講下書法嘅。咁但係咧，我除咗詠春同書法之外咧，其實我都好喜歡攝影嘅。咁尤其是咧，我退休之後咧，就經常都會去旅行。咁喺旅行過程咧，亦都拍咗好多相。咁咧我就好喜歡咧，將我自己嘅書法咧同啲相咧係拼埋一齊。咁有陣時個感覺係會好唔同嘅。咁其實我都有好大量呢啲作品，因為我又影咗好多相咧，又寫咗好多字啦。適合我就會配埋一齊啦。咁我今日咧就會即係同大家分享一小部分我呢啲作品。咁如果大家喜歡嘅咧，就同我俾啲回應我啦。咁如果真係大家喜歡，我就會繼續不時會同大家介紹下呢一類型嘅作品，希望大家喜歡啦。呢幅叫做里約龍門，咁呢幾個字咧就係蘇軾嘅行書嚟嘅。咁除咗個約字就係因為揾唔到呢個字，我就自己創作啦。其他都係用咗佢嘅字。拍攝嘅地點係泰國考崖，咁一個魚池，裏面好多錦鯉。當啲人餵佢嘅時候咧，就大家爭奪，所以就衝晒出水面啦。係喺印尼巴厘島嗰度影嘅。咁咧就呢個係有兩隻牛拖住一個小朋友咧喺泥水上面衝過去，咁喺我面前打橫過嘅，咁所以係非常之快。咁我就要揸住個鏡頭咧pan 住嗰個主體就隻牛同個小朋友啦，其他背景咧就有移動嘅感覺。咁其實都有啲危險嘅，所以我就用咗初生之犢不畏虎呢一句去形容去襯托呢幅相啦。呢幅咧係我去日本東北影秋葉嘅。咁嗰日啱啱就落雨，咁所以你見到咧有啲水點掛咗喺嗰啲秋葉上面，咁都好靚。咁所以我就用咧山冷雨吹紅呢一句咧去襯托呢一幅相。呢度係泰國嘅考崖，有一個酒店出邊咧有個好大嘅草地，咁亦都種咗啲樹，咁我就揾咗呢一棵樹啦，土喺個草地上面豎起嘅，咁佢仲掛咗一個千秋嘅，咁呢度坐喺千秋上面應該係我太太嚟嘅，咁成個場咧俾人個感覺非常之寧靜。咁所以咧，我用咗寧靜致遠去襯托佢。咁而且當日天色非常之好嘅，天上面嘅雲亦都好靚。寧靜致遠呢句又好用嘅。咁我又用咗喺呢一幅相，呢一幅相係喺北疆拍攝嘅。當時就係秋天啦，所以後邊咧一片黃色咧，其實係啲秋葉嚟嘅。喺當時咧就有啲烏鴉出沒，咁我就影咗呢一隻烏鴉企咗喺一枝木上面，而後邊嘅秋葉咧就虛化咗，即係寧靜致遠呢句咧就好有感覺啦，擺喺呢幅相上面。跟住嚟返一個豪情啲嘅滄海一聲笑，呢幅相喺印尼影嘅。咁係日出時候啦，我哋好半夜爬起身去影嘅，咁就有啲倒影啦，咁另外前面咧有個堤壩咁嘅嘢，上面有個艇，亦都有個人坐咗喺度，就做咗一啲前景去配合。咁天上面嘅雲都好有層次，都非常之靚。
咁突然間我就覺得啊，可以用一個豪情啲嘅滄海一聲笑去襯托一下。係喺佛山嘅禪城公園影嘅，咁佢好出名，有好多蓮花嘅嗰度。咁其中影咗一幅蓮花啦。咁蓮花就好容易襯嘅，通常你揾啲佛偈啊襯到嘅。咁所以我呢度就用咗心無掛礙呢幾個字去襯托佢嘅。呢幅咧係喺巴厘島，印尼巴厘島影嘅。咁黑色個部分其實係一個係山嚟嘅。咁中間咧喺下邊咧穿咗個窿，咁亦都喺個窿度望到海嘅。咁咁啱仲企咗個人喺度咧，更加襯托到嗰個場景嗰個氣勢。咁黑色部分就可以擺多啲字啦。夫天地者，萬物之逆旅也；光陰者，百代之過客也。而浮生若夢，而為歡幾何？呢幾句係好有意思嘅，就係李白寫嘅。就係潮州嘅港仔橋，咁我簡簡單單就寫返港仔橋畔啦。咁因為夜晚咧，其實佢哋會着晒燈嘅，咁而且嗰個河又都比較靜啦啲水。咁所以就好清楚見到啲倒影嘅。咁而且右上角咧，其實又有一條樹枝嘅。咁當時我去嘅時候，正係紅棉盛放嘅時候。咁呢棵其實係紅棉嚟嘅。其實大家隱約都會見到上面有啲紅色嘅花嘅。呢個咧，我用夜色璀璨去形容。其實就係喺重慶拍嘅。夜晚我食飯嘅地方望出去咧，就係條河，咁啲水又係靜喎，咁而且咧對面咧對岸咧好多大廈都着咗燈嘅，咁所以個倒影咧就非常之靚啦。咁我就用夜色璀璨去呢幅相。咁呢幅係最後一幅相啦。咁今日暫時同大家分享咁多先啦。